啊，我係葉仔先生。今日我哋又嚟玩呢個超級天空塔，大家肯定記得我之前拍嘅嗰兩部影片，但今次我哋唔係玩呢個初級版嘅，我哋去玩呢個專業塔。我哋嚟試下，又係呢個熟悉嘅音樂。其實都冇乜人搞嘅，咁我慢慢嚟啦。好歐咩嚟㗎？哦。OK， 啱啱只係一啲小失誤，唔係小失誤。再或者紅色。OK， 這個係，OK， 哎呀，行反咗，又反咗，喂，咁大聲嘅。呢個對我嚟講仲係算簡單啦，但係都係有少少難。OK， 快啲上，哎呀！其實好難，但都係算 OK 咯。哎呀 ，OK。完美跌落，咦？都有一個人喺度玩緊呢個專業塔喎。好，明啦，咩嚟㗎呢個？雷射啊！其實都冇乜嘢檢查點嘅，咩事情啊？好煩啊！我平板係咪中毒咗啊？咁慢嘅。有點三係雷射先，追翻嚟。人呢？好啦，我係隻狗，好成功嘅由，我係好成功嘅由個人變成隻狗啦，而且我毫髮無傷。啱啱由於咧啱啱有啲故障啦，所以而家我哋繼續啦。
又嚟到呢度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喂，跳多咗啊！啊，咩鬼？哇！原來重新開始啊！正確模開 Shift Lock。嚟啦嚟啦！藍色測試係咩嚟嘅 ？Blue 啊！我明啦，要瞬間咁樣跳過去，咁難，完美。係啊，真係扭扭曲曲。OK， 好成功地跌低咗。我就唔信。哎呀，死啦！哇，好長，幾條深海有幾困難。上面嗰係咩嘢擋住？魚竿，嘻嘻，食魚。哦。我睇下喺邊度。哎呀，好啦。就喺呢度。OK， 然後我揾下最佳嘅時機。OK。啊！深海確實好多藍色。好啦。咁鬼難玩嘅。哎呀，好啦。不過大概我都熟悉啦。呢度到左邊上嚟。喂，又死咗。哎呀，咁難嘅。
算啦，咁玩完呢一場，咁我就走啦。要注意前邊兜過去。喂！哎呀，雖然呢個唔係好激嘅，主要激氣嘅係因為佢每關只有一個檢查點，你俾邊個受得到？哎，死啦！又咁樣避黑！喂，呢度係跳過去嘅。喂，啱啱好，等埋我升降機。果然仲真係，又跳一個，好快啲過去 ，OK？唔玩啦！哎呀，好啦，真係玩啦！OK， 算啦，我都係返去普通塔。遊戲你咩意思？又唔俾我上，又唔俾我落，你係咩意思啊？OK， 又係到呢個最難嘅時刻。好笑咩？好玩咩？我真係諗唔到到底點樣玩啊！有冇人可以嚟幫我一下？一關只一個檢查點，仲有咁多啊！好啦，咁我而家轉去普通塔啦。哎呀，終於轉返嚟啦！呢個普通塔真係 OK 啊，太 OK 啦！都係普通塔好玩。咩事啊？喂！
我上半身呢？我上半身係隻狗啊！跳唔上去啊，點算啊？大家伙諗一下辦法，上唔去。我真係我有隱形。上唔去。OK， 唔玩啦。係算啦，都係玩啦。咁我一陣直接轉翻個人翻嚟。好，咁我而家已經轉翻嚟成個人啦。加埋呢個，我加速真係快喎。其實我好想問下，呢度係邊度 ？OK， 落咗去冇好處，亦都有壞處。就啱啱係咪掂唔到檢查點？算啦，唔理佢啦。都係呢啲好玩，每行幾步就一個檢查點。係啦，而係咩事啊？藍色嘅唔應該傳送嘅咩？橙色嘅先係過嚟噶。喂，個遊戲又發生咩事啊？側邊又出唔去，發生咩事啊？個遊戲完全壞晒喎！而家。好，咁既然你唔俾我過去嘅話，咁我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。多謝收睇葉仔先生嘅影片，多謝大家收睇。